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健康微言。嗱，今集嘅微言咧都係繼續解答咧網友嘅問題嘅。咁咧，究竟 HbA1c 咧驗出嚟嗰個數值分咗正常、前期同埋確診啦。咁對於一啲用緊藥嘅朋友，如果個血糖跌翻落去正常嘅範圍，係唔係代表佢已經咧係好翻咧？咁咧今集咧會想同大家咧去講一講嘅。咁啊，首先如果仲未訂閱我 YouTube 頻道嘅朋友仔，就快啲訂閱同埋記得撳埋鐘仔。如果仲未加入我 Facebook Cammy 與你齊紅堂嘅朋友，快啲加入啦！因為加入咗咧，你可以發問你嘅問題。咁如果我覺得啲問題咧係有意思嘅咧，我都會咧係特別開一集咧同大家講解一下嘅。咁都係啦，如果仲未掌握到糖尿控糖嘅一啲飲食咧，歡迎大家到各大書店、糖尿天使同埋 HKTV Model 咧去買呢一本 Cammy 控糖筆記，因為咧入邊咧教晒你咧點樣食嘢㗎啦。好啦，咁啊，翻嚟咧同大家講下呢一個朋友仔嘅問題先嚇。咁首先咧，我要分享一下咧佢嗰個 post 嘅內容係啲乜嘢。嗱，咁呢位朋友咧佢就問啦，佢話請指教。嗱，正常人咧，嗱，佢呢度有兩個問題啊。首先第一個問題咧，佢就係問關於 HbA1c 嘅。咁佢就係 HbA1c 指出正常人咧就應該咧係細過5.6啦。咁前期嘅朋友咧就應該係5.6至到6.5。咁咧其實呢度咧我有少少嘅更正嘅，應該係5.6至6.4咧先至係前期嘅，6.5咧其實已經係確診糖尿病㗎啦。OK。咁佢就話10年糖尿病嘅人用緊針藥治療噶啦，咁咧如果係細過七咧，即係七以下咧係可以接受嘅範圍。咁佢問題係咩咧？佢就話佢諗唔明係咪藥物咧係唔能夠令到病人咧係回復正常嘅。咁呢個係佢第一個問題。究竟我哋用咗啲藥係咪唔可以幫病人咧回復翻正常嘅水平咧？咁我覺得我估佢咧嘅意思咧就係話，我哋用咗藥之後咧，其實總之我哋喺七以下咧，醫生都認為可以接受噶啦。點解佢會叫我哋去翻正常人5.6嗰個指標，而係可以俾我哋去到七咧？咁呢度咧稍後咧我會解答一下。然後第二個問題咧，佢就問啦，點解公立醫院咧係唔會檢查空腹胰島素？究竟喺咩情況之下先至會建議病人咧去打胰島素針？有冇一啲嘅指引咧？咁樣咁我呢一個咧就稍後都會答一答。咁咧嗱，呢位朋友咧，我其實咧就估到佢係邊個嚟嘅，應該咧就係如果冇估錯咧，都係我哋啲會員嚟嘅咁。咁咧嗱，首先咧，我要答你咧第一個問題先。咁啊嗱，點解佢會咁樣諗咧？即係點解首先佢去問呢個問題？點解佢話點解用緊藥、用緊針藥治療嘅一啲病人咧，嗰個指標咧係喺七以下就得啦？點解唔係去返正常人5.6嗰個指標咩？咁樣咁咧，首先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咧，HbA1c 咧唔係一個咧。即係點講？唔係代表咧你個數字低去到5.7就代表你個病咧係好返。首先咧唔係有咩意思喺度嘅，只不過係話咧 HbA1c 咧，其實呢個指標咧係俾我哋知道咧，我哋控制個血糖。控制成點樣樣嘅啫，並唔係話當你個血A1C 去翻5.7就代表你好翻啦咁，絕對唔係咁樣嘅，只係話你係知道呢個指標俾你知道你控制成點樣樣，即係過去嗰3個月控制成點樣樣，可以係過去嗰3個月同你之後嗰3個月都會唔同噶嘛，咁所以咧就唔係我嚟話俾你聽你係咪好翻，咁但係對於一啲前期或者正常嘅朋友嚟講咧就唔同啦。嗱，尤其是係前期嘅朋友啦，因為當你知道咗你自己嘅血糖係異常啦，即係已經超出咗正常範圍啦，但係又未去到確診糖尿病嘅階段喎，咁好多朋友咧都會好緊張啦，就會好努力咧去做運動啊，或者透過飲食去改善，然後就希望呢一班朋友個目標咧係跌翻落去正常嘅指標。咁啊，最主要係因為呢班朋友仔咧係未開始用任何嘅藥物，咁所以如果你係跌翻落去正常嘅指標咧，
咧，係因為係你透過飲食啦同埋運動咧去改善，並唔係藥物去幫你改善嘅。OK，咁但係對於一啲已經用緊藥，無論你係打胰島素針或者你係食口服藥嘅朋友都好，我哋用咗藥之後，個指標就算跌翻落去正常嘅指標5點幾咁樣咧，咁其實都係因為我哋嘅藥物令到我哋去翻嗰個指標嘅啫。如果我一唔用藥咧，就肯定去唔到嗰個指標噶嘛，明唔明白啊？咁所以呢個咧就唔係話你用咗藥之後去翻5.4就代表你個病好翻，絕對唔係嘅。只不過係話代表你用咗呢一堆藥，再加埋你自己現有嘅飲食同埋生活模式，可以得出呢一個數值出嚟，就係咁樣啦。咁亦都解答咗呢個朋友咧，就係話。係咪代表用藥咧？其實係唔會幫我哋治療翻個病㗎。嗱，從來咧糖尿病嘅藥咧都唔係愛嚟幫你治療或者係根治佢嘅。咁係主要係淨係幫你控制住嘅啫，明唔明啊？如果係可以幫你治療根治到嘅，咁就唔會 long term 都即係長期都需要用啦，係咪？就唔會叫做長期病患者啦。所謂長期病患者就話你長期都需要用住嗰啲藥㗎嘛，你一唔用藥咧就唔得㗎啦咁。咁呢個都唔係淨係糖尿喎，其實血壓同埋膽固醇咧好多時都係咁嘅。即係你點解受控制咗之後，希望你食咗啲藥，受控制咗之後去翻一個理想嘅指標，咁咧就，但係你一唔食藥咧，其實佢又會去翻超標嘅喎。咁好多時都係靠個藥物係控制住個病情嘅啫。咁啊，我成日都講嘅，其實就算前期嘅朋友都好，由 day one 開始，第一日開始咧，你驗到你嗰個血糖出現異常，咁啊你透過飲食啊運動去改善咧，就跌翻落去正常啦。但係當你一鬆懈咗咧，其實你一放肆翻食嘢啦嚇，就唔好話放肆啦，鬆懈啦嚇，食翻多少少啊，或者少咗喐咧，咁可能咧你啲血糖都會飆翻嘅喎。咁點解咧？咁其實就係因為由 day one 開始，你要諗翻點解你個血糖會出現異常先。其實就因為你個胰臟功能係差咗。咁有好多因素令到佢差嘅，可能你肥胖啦，嗱好大因素就係肥胖嘅人。咁啊，我之前都講過啦，好多脂肪包住咗你哋嘅器官啦，咁令到啲器官嘅感應啊各樣都差咗嘅時候，咁如果你減咗磅，脂肪少咗，咁啲器官咧個靈敏度高翻啲啦，咁佢咧就可以改善到你嗰個效果同埋功能啦。但係當你又肥翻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循環，又會翻轉頭嘅。咁所以糖尿病咧，其實就係咁啊，即係你話佢好容易控制又得，你話佢好麻煩又得，其實佢真係幾麻煩嘅。因為就算我哋用緊藥都好，都唔係唔使on diet 嘅，我哋一樣係要睇下我哋食嘅嘢，食多咗一樣係會高。咁所以咧。我哋用緊藥嘅朋友都好，我哋一樣係要控制住我哋嘅飲食。如果我用咗藥唔控制住我飲食咧，其實我係一樣會高，一樣會有併發症，即係個道理就係咁。咁所以咧，首先解答呢個朋友嘅第一個問題就係，我哋用緊嘅藥物，無論係針藥又好，口服藥都好，佢本身唔係幫你根治或者治療呢一個病，係只不過係幫你控制住嗰個血糖，控制住個病情嘅啫。OK，咁所以咧就理論上咧你就一路都要用落去啦。只不過有啲朋友控制好嘅話，佢可能可以減少少藥，都有嘅，都尤其是係減到磅嗰啲人咧，多數都可以減藥嘅。OK，咁啊另外咧，佢呢度咧亦都令我引申咗多一個問題嘅就係、咁，唔好意思。咁點解咧？有咗糖尿病用緊藥嘅朋友，醫生咧要求我哋咧喺控制喺 HbA1c7以下就 OK 咧？點解佢唔會要求我哋低啲去翻正常人嘅水平啊？你控制到5.4咪更加好咯，係咪？咁嗱係嘅，理論上咧應該係咁嘅，但係實際上咧就唔係咁啊？點解啊？因為實際上如果你個 A1C，你要明白 A1C 嗰個單位咧係一個百分比嚟嘅。
如果一個正常人嘅 ASC 5.4%咧就冇問題，因為呢個係一個健康嘅人士，佢能夠攞到呢個5.4% 嘅 ASC 嘅成績咧，完全係因為佢身體咧自身咧嗰個胰臟功能係正常，佢有自己嘅胰島素分泌出嚟，而佢分泌出嚟嘅胰島素咧亦都係可以正常運作嘅。但係如果你已經係用緊藥嘅，譬如好似我咁係打胰島素嘅，又或者你係食口服藥嘅，咁如果我要控制到我 A1C 5點幾得唔得呢？絕對係可以嘅，我都曾經試過，我喺懷孕之前呢，我就係試過啦。咁絕對係得嘅，不過但係點解醫護即係醫學界佢哋唔建議已經用緊藥嘅病人嗰個控制咧，唔去到5點幾咁低，佢會整高少少係7%以下就得咧咁。原因係因為如果你能夠控制到喺5.4%咧，呢個情況咧，其實就代表你咧個控制咧係接近正常人啦。咁但係同時都有另一個風險會增加咧，就係低血糖嘅風險啦。咁啊，同埋亦都有可能咧，就係如果佢將嗰個數係壓到咁低嘅話，即係俾呢個指標你哋咧，咁就會驚啲朋友仔咧越食越少，越食越少嘅時候咧，除咗會增加低血糖風險啦，因為有啲藥物咧係會有低血糖風險噶嘛，譬如胰島素針啊，或者啲舊式嘅糖尿藥啦。咁新式嘅糖尿藥咧，低血糖風險就會少啲嘅。咁但係亦都會擔心呢啲朋友咧，如果控制到咁低嘅話，即係咁接近常人嘅話咧，其實會擔心佢哋係因為食嘢咧食得好少嚟到去就呢個血糖指標，咁就驚佢哋食得太少嘅時候咧，個營養咧可能會失衡。咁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所以其實就唔會建議大家咧去即係將嗰個HbA1c 咧控制到咁低嘅，因為呢個咧係會有啲風險喺度，咁所以就唔會咁樣建議。咁啊，美國糖尿病協會啊，或者係英國糖尿病協會咧，各地啦嚇，世界衛生組織咧都係建議用緊藥嘅病人咧，其實你喺 AE1C 控制喺7%以下咧，就已經係好理想噶啦。OK，咁啊，因為呢個咧係百分比，你記住。如果你個 A1C 係7%咧，其實已經代表你平時啲血糖咧大致上咧可能咧喺8左右咁上下，就唔係話你篤手指嗰個單位咧同嗰個 A1C 嘅百分比咧係唔係對稱嘅，大家唔好搞錯嚇。OK，好啦，咁啊跟住咧解答下呢位朋友仔第二個問題啦。點解公立醫院咧唔會幫你哋咧去驗嗰個空腹胰島素係咪？咁嗱佢問有啲咩情況之下先至會檢驗啦？咁嗱，其實咧，喺香港嘅醫院管理局咧，佢哋喺under 一個乜嘢情況之下先會同你驗咧？我相信呢樣嘢咧，我咧都唔會知道嘅。咁啊，不過咧，我會估到係咩情況之下，同埋咧，我會估到點解佢哋唔會主動幫你哋驗個空腹胰島素啊？咁我相信咧，嗱，其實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呢個咧係公營體系嘅資源嚟嘅。咁醫院咧，醫生咧每開一隻藥俾你啦，或者佢每要你驗一個化驗咧，其實都係 budget 嚟嘅，都係錢嚟嘅，係咪？咁所以佢哋要用得其所嘅，即係我好明白嘅一樣嘢。咁啊，唔可以話每個病人入到嚟，佢話想驗乜，佢就同佢驗咩？最主要咧，醫生決定同唔同你去驗嗰樣嘢咧，最主要我相信係基於一個最大嘅因素嘅啫，就係佢覺得驗嗰樣嘢對你個治療有冇幫助，即係對你個病情係有冇幫助嘅。譬如舉個例啦，譬如好似我自己為例啦嚇，譬如我係一型糖尿病嚟嘅，咁我都幾十年啦咁。咁如果而家我同個醫生講話，喂，你可唔可以幫我驗下咧？我身體有冇製造胰島素嘅功能啊？咁係可以驗嘅喎，係有一種叫去幫我驗下個屍態咪得咯，係咪？咁但係我相信我醫生唔會同我驗咯。點解咧？因為佢會覺得驗到你有。又如有嘅機會係非常低，因為我已經40年糖尿病啦，係咪？咁啊驗到你冇同有，其實對你而家嘅治療都係冇影響，你都係咁樣治療㗎啦。首先佢會覺得我已經係40年糖尿病啦，你如果係有呢個屍態功能，你就唔使打胰島素啦，係咪？即係如果你係仲有製造胰島素嘅功能，首先你就唔使打胰島素啦，係咪？咁所以佢覺得我有嘅機會係好低嘅，OK，所以佢
我覺得佢唔會同我驗咯。第二就係佢覺得如果同你驗咗，對呢個治療有冇改變咧，有冇好處咧？嗱，咁佢驗到我係冇，多數係冇噶啦。咁同你個治療都冇乜影，都冇乜分別嘅。咁驗嚟做乜咧？係咪？即係佢就會咁樣去衡量。譬如你都話舉個例，一個二型糖尿病嘅朋友。譬如你已經係打緊胰島素針㗎啦，咁佢同你驗個空腹胰島素，其實都冇乜用㗎喎，因為佢驗到你個空腹胰島素，佢點知你嗰啲胰島血入邊嘅胰島素係你身體自己做嘅咧，定係你打入去嘅咧？即係對於，因為有啲二型糖尿病嘅朋友都係打緊針㗎嘛，咁更何況出問題嘅呢位朋友，佢自己上面都講咗，sorry，佢冇講到。佢個問題淨係問一個用咗10年針藥嘅朋友啫，所以呢度我咧係誤解咗咧，你係打緊針嘅。咁嗱，不過舉例啫，而家純粹舉例啫。咁如果你真係一位二型糖尿病而已經打緊胰島素，再加口服藥嘅，咁通常咧呢啲情況咧，醫生咧都真係唔會同你驗個空腹胰島素嘅，因為佢同你驗咧已經係冇意思嘅，因為佢界定唔到。即使驗到你血入邊有嘅胰島素，究竟係你打入去嘅，定係你身體自己做出嚟嘅？咁所以佢唔同你驗咧，都係有原因。因為我覺得你咁樣問咧，你就梗係問過佢，佢唔同你驗啦嚇。咁但係佢可能冇解釋俾你聽啦。咁不過呢啲咧，全部都係我估嘅啫。咁但係我會知道，無論我相信世界各地，除咗私家醫生啦嚇，因為私家醫生你係俾錢㗎嘛，你驗乜都得㗎。OK，咁我相信世界各地，包括喺英國啦，或者喺香港嘅公營體系入邊咧。每一位醫生去同你驗每一樣嘢咧，其實都係一個資源嚟嘅。咁佢哋都要覺得咧係有價值嘅。譬如話舉個例，你係一個新症嚟嘅。你一個新嘅 case，咁醫生咧懷疑你係嗱，當然佢有好多臨床，即係佢問你好多嘢啦，或者臨床嘅資料俾佢睇到，佢懷疑你係一型嘅。點樣懷疑你係一型啊？首先一型嗰啲血糖咧，即係一定係好高嘅，就唔會話高少少嗰啲嚟噶嘛。即係話你呢個人唔知道自己有冇糖尿病，大家佢有時入咗醫院，咁咧醫生就會睇啊，哇呢個人個血糖空腹都去到10幾喎咁。咁我相信佢第一時間就可能諗佢會唔會係一型啦，因為佢咁高啊嘛，係咪？咁所以呢啲情況咧，佢就可能會幫呢啲新症嘅 case 去驗，因為佢喺未用藥嘅階段，咁可能佢就會同佢驗咗個空腹血胰島素先咯。又或者佢唔驗空腹胰島素，佢可能都會驗下個姿態，睇下佢有冇製造胰島素嘅功能啦。咁啊，所以呢啲嘢咧，其實你話喺咩情況之下佢先同你驗咧？好，即係好難講嘅，因為而且呢啲可能亦都係政府體系入邊只有醫生先知道嘅一啲佢哋有一啲限制㗎嘛。咁呢啲我哋病人咧其實係唔會知，我相信亦都未必會公開嘅。咁但係我就覺得你問你想驗呢啲個目的係乜嘢啦？咁如果一位已經係未打胰島素針嘅朋友啊，咁當然你想知道自己其實身體仲有冇製造胰島素嘅功能啊？點解你可能控制極都控制唔到啊？咁樣咁呢啲當然你可以同醫生商量一下，睇下佢會唔會同你驗啦。咁但係如果佢唔同你驗，你又好想知嘅，咁其實依家有香港嘅最好有私家醫生係咪？你可以揾私家醫生咧去幫你手嘅。OK，咁咧就呢個咧就係我將我知道嘅嘢咧，就講俾大家聽，就係咁個情況就係咁樣啦。咁喺呢一度咧都想講講啦，就係我覺得咧，我相信呢一位朋友咧，佢問呢幾個問題咧，可能佢自己喺血糖上面嘅控制咧，都係未掌握得到嘅。咁可能啊，你覺得啊，我用咗藥喎，但係可能都仲係高啊，或者點樣？你對自己個身體狀況好想了解多啲咧，咁呢個咧我都好明白嘅。咁所以我建議，如果你真係想知多啲嘅，了解多啲嘅，你不妨而經濟能力有容許嘅，咁你可以試下揾私家醫生去幫你驗。但係如果唔係咧，咁其實好多時政府咧，佢都真係會睇下，我幫你驗咗之後，會唔會改變到你嗰個病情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打緊胰島素咧，我相信佢就一定唔會同你驗啊，因為驗到有同冇咁又點咧？個重點就係佢會睇你而家用緊嘅藥
究竟係控唔控制到個 ASC？如果個 ASC 係控制到嘅咧，咁佢就覺得佢唔會變所有嘢咯。咁但係如果 ASC 係控制唔到咧，佢甚至乎需要加藥嘅話咧，咁其實佢驗唔驗嗰啲咧，其實個作用都可能唔大嘅，明唔明啊？咁所以呢個咧，你就可以自己再諗一諗，好嘛？咁我解答你呢個問題咧，就我將我知嘅嘢咧就解答咗你啦。OK，好啦，咁啊又係時候又要報告下糖尿天使嘅一啲資訊啦吓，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啊，每一集咧都要重複講啊，真係。咁咧就係啦，咁啊自揾餐伴粉啊，糖尿天使嘅會員優惠價，咁咧就係買6盒送1盒，買10盒送2盒。咁咧嗱，呢個產品咧其實就係幫助大家咧出去食嘢嘅時候咧係非常之好嘅。只要你撈埋落去啲碳水化合物嗰度食，即係粥粉麵飯嗰度食咧，佢就會令到你咧個吸收咧係少咗啊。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把握呢一個機會啊嚇，呢個咧係好多好多人咧用過咧都係非常有效果嘅。OK。咁啊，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要講咧，就係月餅啦。咁啊，如果仲未訂月餅嘅朋友就快啲啦。咁我哋咧就揾咗間工場幫你做啦，喺香港製造嘅，就做咗個低糖蛋黃白蓮蓉迷你月餅，咁啊獨立包裝嘅。咁我哋有2個裝同埋6個裝。咁糖尿天使會員嘅優惠價咧，即係嗱，我哋有個早鳥優惠嘅，早鳥優惠咧就係88蚊同埋248蚊。咁咧，如果你唔係會員咧，都可以買嘅，就係98蚊同258蚊。咁就，但係呢個早鳥優惠咧，就要喺8月15號5點半之前落單，係以俾咗錢作實嘅。OK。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打81061088落單啦，或者 WhatsApp 去90830338，甚至乎可以掃描呢個 QR code 填一填份表先。咁我哋個同事咧就會幫你send 條 link 咧俾你俾錢㗎啦。咁啊，除咗呢一個訂購月餅之外咧，每年中秋佳節咧，我哋糖心行動咧都會有一個送禮行動嘅。只要你捐出50蚊，我哋就會咧送一份無糖嘅零食禮品包咧，去一啲殘疾院舍嗰度送俾一啲精神病患者啦、智障啦或者係殘疾人士，等佢哋咧可以開心過節嘅。咁你捐款100蚊以上咧，就會有呢一個扣稅收據。咁啊，如果你想捐款又好，訂月餅又好，都可以掃描熒光幕呢個 QR code，或者 WhatsApp 去90830338都得嘅。好啦，咁啊，跟住都係啦。如果你咧對控糖咧仲未掌握到咧，咁啊可以上個控糖班，不過咧好似都已經好多人報咗啦。我唔知仲有冇位啊嚇，咁咧就喺9月20號同埋10月4號，咁咧就係呢2日上堂，每一日咧上3個鐘，咁總數就係6個鐘，咁啊費用就係1000蚊，咁就包咗呢6個鐘頭嘅課堂啦，同埋咧我一次嘅個別諮詢，咁咧報咗名咧，我哋亦都會參加呢個課堂嘅朋友咧，都會有一套 Contour Plus Elite 嘅血糖機套裝送翻嘅。咁我套裝咧就包咗25張紙啦，同埋100粒嘅彩血針。咁記住上課嘅日期就係9月20號同埋10月4號嘅星期日，係2個星期日嚟嘅，唔係連續嘅，隔咗1個星期日㗎嚇，唔使連續咁辛苦。咁啊，另外最後啦，都係再講多次啦，我哋咧嘅網站籌款，網站重建工程籌款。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益善，少少無拘。咁啊，因為要重建一個網站咧，其實都真係好多功夫。我而家咧晚晚都喺度做緊。咁啊，希望咧可以俾最新最好嘅資訊俾大家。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嗱，你捐款100蚊以上咧，就會有扣稅收據㗎啦。咁啊，可以寄支票過嚟糖尿天使啦，或者咧直接轉數去我哋銀行都可以嘅。咁啊，希望大家支持下啦，因為呢個網站咧，我都花好多精神時間落去做嘅。咁都係希望即係可以幫到每一位嘅患者咧，等你哋嘅生活咧過得即係舒服啲啦，唔使好似我哋以前咁慘啦嚇，盲頭烏蠅咁鐘。嗱喺度咧，咁我都想多謝所有捐款嘅朋友啦，咁啊，另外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最近咧，我喺 Facebook 咧都開始咧出咗一啲所謂 Reel 嘅短片啊，即係 REEL 嗰個 Reel 嘅短片啊，咁咧就我估唔到咧，
奇異果嗰條片咧係大家咁中意、咁受歡迎嘅，咁已經差唔多有成8萬個 view 啦，咁同埋有800幾個嘅 like 俾我啦，咁啊喺度咧好感動，好多謝大家。咁你以後咧，原來咧大家咁中意睇呢啲咁短嘅片咧，咁我就會發布多啲。咁啊，如果未加入我健康微言 Facebook 嘅朋友咧，可以快啲加入啦。因為喺健康微言 Facebook 入邊咧，其實我都會分享好多咧關於我自己一啲控糖嘅生活上面嘅一啲真係我生活嘅一啲資料俾大家嘅。咁另外咧，逢星期二咧，亦都有我嘅專欄文章啦。咁雖然我知道而家專欄文章咧唔係好多人中意睇噶啦，因為咁多字啊嘛，係咪？咁但係我自己咧仍然係中意寫嘅，因為有陣時我拍呢啲短片咧。即係你話1-2分鐘嗰啲咧，其實對我嚟講咧係好困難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係一個比較緊張同埋負責任嘅人啊。你要我將啲資訊咧濃縮到咁短咧，其實我會諗好多嘢，會唔會有啲人 get 錯咗啦？咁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就係、啊，你有啲嘢你淨係攞咗我嗰1-2分鐘，但係其實我要講嘅後邊有好多嘢附帶，其實我就會好擔心嘅。咁所以一直以嚟點解我都唔拍 view 咧，就係咁解。咁但係而家嗰日咧，其實我無意中拍咗個奇異果，就原來大家咁中意嘅。咁啊，所以我啊諗下啊，不如我都開始要拍翻多少少啦咁。咁所以咧，而家工作咧越做就越多啦。又要做專欄文章咯喎，又要拍 view 咯喎，又要拍翻啲長嘅呢啲 YouTube 片俾大家啦。仲有我仲要做糖尿天使嘅工作，有好多會訊啊嗰啲，我而家又做緊啦，又搞緊網站。所以咧，其實我都係辛苦命嚟嘅，冇辦法。咁啊，不過唔緊要，我真係想同大家講，專欄文章咧，即係我都好想睇下大家嘅反應，係咪真係咁唔中意啦？咁如果你有睇過嘅，我希望你可以留言，即係話俾我聽，你其實你哋中唔中意啊，或者點樣啦？咁我因為每次寫成千字咧，我都真係要時間嘅。同埋尤其是文章咧係比較緊要一啲嘅，因為好怕有啲人如果我上面有啲資訊係錯咗嘅話咧，其實大家轉載出去咧就會一發不可收拾。咁所以我自己係會加倍地謹慎。咁但係如果我做咁多嘢，原來大家都唔中意嘅咧，咁我就好花時間啦。咁所以我都好想大家咧係留言話俾我聽，不論你喺呢一條片下邊留言又好，或者你喺我專欄文章下邊留言都好，咁我都想知道大家嗰個感受，同埋都係啦，啲短片如果你係中意咧，除咗俾 like 之外咧，都可以留言，咁啊可以咧多啲人咧去知道，多啲人咧去睇到一啲正確嘅控糖知識，好唔好啊？咁啊多謝大家收睇，拜拜。